我今次個旅程係好似不停揾啲乜嘢係變咗，乜嘢係冇變。我妹今次係神秘返嚟加拿大嘅，天光食晚餐。好啦，今日就嚟到Aberdeen Centre。06年嘅時候，我都仲嚟過呢個Aberdeen Centre。我係有記憶係新嘅Aberdeen Centre嚟嘅。咁我而家睇下仲有冇啲咩改變咗咯。我今次個旅程係好似不停揾啲乜嘢係變咗，乜嘢係冇變。畢竟06年到呢個20年都有19年嘅時間。咁其實就咁睇咧，就好似冇乜點變啦。呢個就驚喜啦，無啦啦有間 fitness， 都有少少似低水，合味道。但呢度仲有一間賣電話嘢啊、accessory 啊嗰啲咁。呢間同我06年嘅時候都係有嘅 accessory 嘅鋪頭，但係已經轉咗頭嘅，呢個好肯定，因為係我 friend 開嘅，咁記得得閒幫襯下啦。好啦，而家係一個醫肚嘅時間啦。頭先喺我朋友鋪頭傾咗好耐，揾翻晒啲大學嘅回憶翻嚟。佢就推薦咗我上去 food court 食一個焗豬扒飯，佢話溫哥華嚟講算好食嘅。好啦，而家就坐低咗喺呢個窗邊，天光食晚餐。7點半係光到好似晏晝。凍檸茶，喂 OK 喎，個茶膽。個汁好味喎，佢已經切好㗎啦。而家佢個芝士好厚啊，佢炸到個豬扒好脆啊，係堅好味嘅。其實原來我係有 jet lag，即係唔知點解頭2日係冇 jet lag，但係第3日係有 jet lag。而家好想去食早餐，好肚餓。呢間同我以前屋企都好近嘅，咁係啦，對面咧係我以前學校，因為平時行過嚟食麥當勞，但係而家呢間麥當勞靚咗好多，同以前係好嘢㗎。好。bacon 啦，但係餐牌冇人，啲時差好鬼神奇嘅，一時有一時冇。你知唔知呢個係一個酒堂好去處？嗰陣時喺福科度買你食啦，跟住樓下有貼紙相，呢啲貼紙相全部係酒堂嘅所有嘢，巨跡。咁我哋係咪就係喺度買晒餸噶啦？唔係，好靚啊！佢個叉燒，呢度好似同以前一樣。冇變。呢間雞蛋仔出名嘅，排隊嘅平時。呢個 public market 嘅上層就係一個 food court，係我 high school 嘅時候成日嚟食飯。哇，好似有啲係之前都存在，係多咗好多嘢食嘅。啊！又話有珍珠奶茶嘅，冇喎。啊，有，未開。得，跟住而家去邊啊？去 PriceSmart。以前4房闊，唔記得啦，好似有印象喎。佢哋各一各睇啊。我媽揸住我部 GoPro，唔知佢會影咗啲咩出嚟。
少少地5蚊錢咯，我4個半喎。過去睇下佢哋教因為乜先。因為淨係點豆腐啫。啱啊！做咩唔啱啊？唔係啊，買細啲。我有樽裝可樂喎。係啊，上次阿邊個咪講過咯。邊個啊？誒，佢明明攞出嚟嘅你。係咁㗎。啊！睇呢啲幾鬼抵，3個幾咁鬼多啊！攞嚟辟邪啊嘛咁多。我啱啱先用我就話，你辟邪啊真係。最主要嗰樣嘢。呢嚿啦，呢嚿咧，一嚿夠啦係嘛？一嚿夠啦。呢度啦，買齊一餐飯都幾多間要行。我好緊張啊！而家好耐冇喺加拿大揸過車啦，而家做緊一個好神秘嘅任務，就係接我個妹翻屋企。我妹今次係神秘翻嚟加拿大嘅，所以係我爸我媽都唔知。所以而家就係要呃住佢走咗出嚟。嗰個 SkyTrain 我走嗰陣都未有，好多路其實又好似一樣，但係又好唔一樣。好燦爛啊！已經好耐冇揸車㗎啦，仲要咁燦爛。而家幾點啊？8點啦。夜晚8點啊！我喺台灣揸都冇咁緊張，竟然返到嚟加拿大嘅時候先覺得緊張。唔知係咪因為我媽喺本書落咧，佢話你喺架車度真係唔好掂到個電話嗰啲咁嘅話，佢話捉得好犀利啊之類啦。咁到我係有個咁嘅認知，我其實好緊張啊！等陣唔知我爸我媽見到我咁妹嘅第二出邊會點？你同我講你去邊啊？我話出去兜下拍嘢咯，咁我都係拍嘢啊！一陣應該係要點樣咧？係咯，即係咁好。喂，hello 咁佢哋好多嘢問㗎啦，已經即係問點解你同你姨唔開個 group chat 咁？我嚇因為我開咗。點冇佢啫嘛？因為你話本身係我有諗過翻去㗎嘛，佢知㗎。嚇！咁所以一開始已經係開咗咯。冇喎。但係如果我要加佢入去嘅話，我哋要再開多個。係咯，我就係喺度諗點啊咁咯。你阿媽係諗咗好多啦，今日睇 YouTube 啦，係咁睇 Kelowna 啦，睇咗好多睇人哋啲 YouTube 啊。呢一把又諗喎，諗好多酒莊啊嗰啲咁樣。佢話嗱，我哋咧就行幾多個酒莊咁啦。咁後尾跟住我心諗，哎呀唔好煩啦，等阿欣翻嚟先啦。咁我叫我咁你話唔好再講個 trip 啊嘛。同埋佢哋已經有諗3點鐘先 check in 啊嘛。咁佢話3點鐘 check in。咁跟住，我哋都唔使 check in 先，我哋直接就去食嘢，然之後去酒莊，然之後 at the end 先至翻去都唔遲啦。係啊，佢話可以去啲酒莊先嘅咁咯，係咪呢條路？係啩？頭先 Richmond 好似係自轉，之後會唔會改咗？唔係啊，啱啊 Richmond。都剎架車，可唔可以俾我過先？
真係會 check 我 location 嘅，我懷疑佢尋日真係知道我走咗轉機場。我真係會唔會尋日失望咗？係咯。咁跟住我今日一出嚟嘅時候，我即刻熄咗個 location 咯，喺屋企樓下。你阿媽一定好心急，佢真係仲未睇到我 location， 我又唔覆佢。翻嚟啦！啊！點解啊？係咪個 surprise 啊？係啊！哎呀，好開心啊！咁你翻嚟幾耐6號走，即係同你一齊走。我哋全部同一日㗎。係啊。我係一朝早，佢係晏晝，佢夜晚。你唔係6、7號咩？昌部凌晨。